嗱，嚟到呢個鐘數咧，差唔多6點啊，條街咧熱鬧非凡。我記得應該過完年之後同大家嚟過一次嘅，終於見到鳳眼果咯喎。哦，好難揾喎。好難搞啊，好好食。係。季節性啊，冇冰箱啊。點買啊，老細？聖嘅意思咧，就係懷念佢哋嘅聖人啊，穆罕默德先知咁解嘅。個皮啊，啱先同大家講過啦，係好脆嘅，裏邊嘅蛋漿咧唔算太甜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，海珠中路。今日同個老婆帶住大家過嚟呢邊行下。咁話說咧，早幾日我做功課喎，哇！原來咧喺光塔路啊、海珠中路呢度附近咧，係好多廣州嘅舊歷史，甚至有啲地名咧，比廣州呢兩個字出現得仲要早嘅。今日帶大家喺呢邊行下，行完之後可能喺附近揾啲比較地道嘅餐廳食下嘅。出發。海珠中路咧原名啊叫做仙羊街啊，一隻神仙嘅仙啦，一隻羊嘅羊喎。前邊有一條巷咧叫做耀甲里啊，就係斜對面嗰條巷仔咁解啦。就喺前邊呢度噶啦。近咩咧？近我哋上次帶大家去食煲仔飯嗰度咧，嗰個叫琪琪小食嗰度啊，就喺呢度入去。嗱，咁話說咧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叫做福地巷啦嚇，咁啊我哋要揾下耀甲里嘅，係廣州其中一條好古舊嘅路啊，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咁話說啦，唐朝嘅時候咧，喺呢度係會有好多阿拉伯商人喺度居住嘅。據說當時有10幾萬阿拉伯商人喺度住嘅喎。咁點解所以附近就會有光塔寺？就係呢個原因啦。咁當然啦，同2000幾年前比，而家變化就當然係好大嘅。咁至於你話係能夠保存到2000幾年前嘅屋係不可能嘅啊，但係咧呢度嘅屋都唔算話好新潮嗰種啊。譬如面前呢個咧3層嘅樓房啦，而且街道咧都係呢一種比較狹窄嘅巷仔啦。話說以前咧唐代嘅時候啊，咁佢哋將啲阿拉伯人咧叫做大食啦嚇，即係好大食，食到好多嘢嗰兩個字啊，大食喎。咁至於呢度當然比較出名嘅就有呢個中原啊，賣郵票啊、幣卡嘅地方啦。以前就好熱鬧，依家咧就相對冇咁輝煌啦。咁話說當時唐代咧有咁多阿拉伯商人，因為佢哋阿拉伯咧大多數都會出產一啲珠寶嘅，所以喺呢度附近亦都有一條巷叫做馬路巷。依家帶大家過去睇睇。嗱，話說咁快咧，又嚟到光塔路咧。越秀區啲路係咁啊，啲舊街舊巷咧都係好快就會去到下一條路啊。講下馬路巷嘅歷史啊。馬路巷原來個名咧就叫代務巷啊。咁啱先亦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就係嗰啲阿拉伯商人咧攞到嚟呢度賣佢哋嘅珠寶做貿易啊嘛。咁如果講光塔路呢度有啲咩好嘢食啊、舊鋪頭咧，呢個車厘子餅店喺我印象中咧就係開咗好多年㗎啦。依家好似冇以前咁熱鬧喎，可能朝早會好啲嘅。哇，仲有啲咁得意嘅麵包喎，紙杯麵之後就有 cupcake 添。嚟到面前咧就係馬路巷啦，佢條路又唔係好闊嘅啫，依家就唔闊啫。但係原來啊，當時唐代嘅時候咧，呢度係珍珠馬路專業一條街嚟嘅，而且呢度咧仲有佢叫崔府街。崔府街咧係南宋名將崔與之隱居嘅地方。呢度咧比啱先我哋去過嘅耀甲里咧係要長啲嘅。咁兩邊都係一啲居民樓啦，都係一啲越秀區風格嘅居民樓啦。咁而有啲同學仔咧，依家竟然係放學，佢哋已經係放暑假咁，有啲仲要去返補習班嘅，所以依家放學咧喺巷裏邊好多呢一種賣小食嘅地方啦。就好似早幾日咧，我哋咪去
清河市場見到啊嗰個批發市場賣嗰啲小玩具咧，咪就係買嚟喺呢度賣嘅咯。嗱，咁馬路巷上邊咧嗰啲舊屋啊，有啲有8層嘅咧，都係加裝咗電梯嘅。譬如鏡頭正前方就見到有一個啦。如果喺鏡頭一路行翻出去咧，其實就係中山6路噶啦。咁因為咧要帶個老婆啊過去懷聖寺嗰度睇下，我就唔喺度多逗留啦嚇。知道資料就得啦。原來以前係有咁樣嘅一段經歷嘅，懷聖寺先至係整個光塔路呢度嘅核心。嗱，行翻嚟光塔路呢度咧，哇！前邊又喺度做緊驗核酸喎，係嘛？咁啊，驗核酸嗰個盡頭咧，其實就係懷聖寺啊。嗱，懷聖寺咧係中國著名嘅伊斯蘭教嘅清真寺嚟嘅，又叫光塔寺。咁啊，梗係越秀區光塔路啦。懷聖寺咧係中國伊斯蘭教著名嘅清真寺嚟嘅，又或者會叫做光塔寺啦。同泉州嘅清真寺啦、杭州嘅鳳凰寺，仲有揚州嘅仙鶴寺，並稱為伊斯蘭教傳入中國之後咧4大著名嘅清真寺嘅。咁懷聖嘅意思咧，就係懷念佢哋嘅聖人啊，穆罕默德先知咁解嘅。嗱，喺懷聖寺嘅對面咧，仲有一條仙輪巷啊！咁懷聖寺呢度咧，其實啊喺古代即係唐代嘅時候咧，亦都會用作燈塔㗎。咁仙輪巷咧喺佢哋阿拉伯語原來譯名就係叫燈岸咁解嘅。咁啊講明啊呢度當時唐代其實係好靠近珠江邊岸邊嘅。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咧？以前我哋讀小學嗰陣啊，即係我係80年代讀小學啦嚇。喺好多附近越秀區嗰啲地方咧，喺嗰啲沙裏邊咧已經有蜆㗎啦。咁啊講明其實古代喺呢度就係一個靠近海邊岸邊嘅地方啦。咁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三中甜水巷嗰個方向。咁我咧就約咗個老婆嘅，就去米市路市場行下。呢段咧亦都同大家講得七七八八㗎啦。我哋而家就過去甜水巷。嗱，甜水巷啊，5仙觀咧，即係道觀啦嚇。咁啊，既有道教啦，又有清真啦、回教啦，又有天主教啦，甚至乎再遠少少仲有個光孝寺添。終於會合咗個老婆，我哋行米市路市場啊！嗱，嚟到呢個鐘數咧，差唔多6點啊！條街咧熱鬧非凡，我記得應該過完年之後同大家嚟過一次嘅。當時都係幫觀眾揾屋，咁然之後咧嗰陣就冬天啦，而家到夏天，夏天就水果特別多，仲有好多椰子添喎。啱先個老婆咧又話睇啱啲荔枝啊，但唔知佢已經走咗去邊咧。買咗一袋荔枝。嗱，老城區啊，內街特別多好嘢食啊！豬腳飯啊，最貴18蚊嘅，唔知大家想唔想睇下我食餐豬腳飯咧？其實煮起身都 OK 嘅。啱先咧，我哋見過呢個麵包鋪啊，我記得咧佢哋啲蛋撻係超級平、超級靚，好似圍到1蚊一個㗎咋。嗱，就係呢個啦，1蚊個啊！以前好似買10個仲送2個啊，不過依家我哋唔食住。嗱，外街咧，我哋輕輕行過，我哋入嚟市場裏頭行下啦咩？哇！呢度嘅市場原來都係有手扶梯嘅喎，上2樓睇。話時話咧，其實我都未入過嚟米市路市場。呢度個名咧係叫米市路新街市嘅，咁但係通常都係會叫翻米市路市場嘅咯。嚟到呢個鐘數啊，特別多人買嘢，菜販又特別多。咁啊，呢度個環境咧，事實上冇我哋之前去過嗰啲咁舒服嘅，呢度就得風扇冇冷氣嘅，但係最起碼咧，地下都係乾嘅。
我哋話唔定咧，如果有啲菜啱啊，又靚嘅咧，都會買啲翻去嘅。因為老城區啲嘢咧，雖然你話梗係冇去青牛市場批發嗰啲咁平㗎啦，喂，但係嗰啲要買好多啊嘛。呢度啊買少少都得，好似啲荔枝都係咁。買冬瓜，夏天就梗係要食冬瓜嘅，個半銀錢斤，定嗰部分好啊嚇。5個9，5個9好，好襟檔嘅都其實都，你買個定而家咧大多數啊都係數碼支付啊，咁啊大家睇過我咁多影片咧都係用數碼支付啊，極少數人會係俾現金嘅。咁個老細咧就會 set 咗部機，有個喇叭咧咁喺後邊就講啊收到錢啦，佢唔使下下走去撳個手提電話啦，係嘛？冇咗現金咧方便好多嘅，事實上係。以前啊仲要專程去銀行換定啲散紙啊，有某段時候大概2000年左右啦嚇，嗰啲散紙咧仲要加價先換得到嘅，咪而家梗係唔使啦。以前咧，我仲見過啊，喺市場裏邊咧，因為嗰啲阿姨啊話嗰張銀紙係假嘅，你俾假銀紙我，咁然之後咧就喺度拗交喎、嘈喎，咁而家就唔使拗啦，係嘛？你手提電話有時睇見都俾咗錢咁咪得啦。我哋就落一樓咧呢度就賣肉居多嘅，咁啊又買咗豬肉，梗係有斬料㗎啦，睇個老婆揀唔揀到啲靚嘢。16蚊。恭喜收看40九解禁台。我都得，就咁食，好似好食嘅，好就咁食。呢手17蚊，幫我搞咗佢，洗佢啊！塊皮要唔要返？個皮啊，掉埋落去咯。幾錢話？我聽唔到啱先。23哦。23蚊，搞咗。大家睇下，我哋就係咁樣一掃就俾到錢㗎啦，好方便㗎。咁上邊咧就係貼住阿姨嗰啲二維碼咯。如果你係都講嘅有咩唔方便咧，就有時要揾人哋個二維碼喺邊咯。咁啊大多數肉檔咧同呢度都係一樣啊。之前我哋都係㗎啦，會攪碎啲肉佢。咁啊攪碎之前咧，阿叔就幫我哋沖佢，沖落咁咪攞去攪啦。未得。呢個契嚟洗鑊㗎，買翻嚟。係啊。哦。有啲豬皮就隔嚟翻去洗鑊嘅，我哋咁啊都可以食嘅，咁梗係啦，係。嗱，一到收市價咧，嗰啲斬料啊就做特價㗎啦，好誇張啊！早幾日咪帶大家去過東村飯局嘅，都係咁嘅啫。哦，米市路市場下邊呢部分咧，比我想象中要大。嗱，老老實實啦嚇，喺我記憶裏邊咧，我係第一次入嚟嘅。至於細個嗰啲冇印象，我就唔知啦。咁嚟到水產呢部分咧，地下就總係會有啲濕㗎啦。優惠啲，好嘛？今日貴啊，哪個貴啊？跟住又出翻嚟戶外部分，啱先我哋仲見到個賣雪糕㗎，咪又係10條8折嗰啲咧，5樣雪糕賣到打完折啦嚇，3個2銀錢，抵買喎！呢個係城區嚟啊，老城區賣3個2都好抵嘅啦。哇！終於見到鳳眼果咯喎，哦，好難揾喎，好難搞啊，好好食。係。而家季節性啊，冇冰箱啊。點買啊，老細？呢煲水清熱㗎係嘛？我嚟煲湯。我煲湯。煲骨啊，低落去啊。炆又得，煲湯又得㗎。都得㗎，中意食。鳳眼好好果食㗎係，但係你批皮難㗎係好好食㗎。係啊咁中意食一隻後食烚咯，烚咗先啲皮咯。哇！終於見到鳳眼果啦！舊年我真係好記得嘅，有觀眾就同我講過鳳眼果嘅古仔啦。咁後尾我見過一次嘅，
而家咧現成攞得嚟食嘅咧，終於見到啊幾錢啦！我都唔記得咗啊！隔離嗰個阿姨猛咁喺度講啊，攞嚟煲湯好喎，但係批皮咧就麻煩啲啦。我哋行過嘅米市路咧，其實係廣州嘅其中一個交界嚟嘅。去到1966年嘅時候啊，咁啊佢係米市路又改名叫朝陽南路，同我哋前幾日去過嗰啲路名啊，亦都相差無幾。直到1982年咧，先重新改翻名，叫做米市路。咁至於我身後邊咧，就係五仙觀五羊仙跡啊！米市路顧名思義，以前就梗係賣米㗎啦。話說大概去到世紀初嘅時候啦，即係19幾年嗰陣啦嚇。咁佢呢度咧係一個剪米嘅地方同埋米倉嘅地方嚟㗎。咁當時咧嗰啲米啊喺米市路嗰度剪完之後咧，咪拎去啲米鋪度賣咯。咁啊當時啊梗係墟冚啦。時至今日咧就已經變成一啲賣電子元件嘅地方咯。經過不遠，我哋就翻嚟呢個珠海特區大酒店食晚飯。哇，好似好勁咁啊！其實唔係啊，樂圖軒啊，全天茶飯試直落，咁即係有得飲茶喎，嗬！不如試試佢啊！嗱，係喎，哇！呢度仲交關4.8折添咋？哇！而家做點心茶樓咁樣噶咯喎，5都唔夠喎，4.8喎，係嘛？嗱，甚至乎連燒鵝咧〜都28蚊咋，係嘛？28蚊係燒鵝啊！一於就佢啦，4.8折啊！嚟啦！嗱，我哋咧就終於揾到位啦。呢度揾位咧唔算好難嘅啫嚇。咁啊，可能附近類似嘅茶樓比較多啦。有觀眾又問啊，哇！你點解成日飲茶咧？其實無他㗎，因為咧第一，其實呢度消費咧同去食個雲吞麵咧相差無幾。我哋可以中意揀邊樣嘅啫嘛，唔使食咁多。第二，呢個就係重點啊！你去嗰啲小店咧，如果換住秋涼就可以。今日個溫度大家睇下嚇，嚟到呢個鐘數咧係33度。咁如果你去嗰啲小店咧，熱鬼辣辣，哇！食完個雲吞麵，咁走噶咯喎。咁不如我哋嚟呢度坐低，慢慢飲啖茶，食件點心，仲好過啦。嗱，啱先咧，我哋喺市場買咗啲荔枝，因為桂味呢度總共使咗10蚊零4毫。試下味道啫嚇，咁啊當口果啦，係嘛？好過買支汽水飲啊！哇，大家睇下嚇，呢幾新鮮喎，有時啲唔新鮮咧，上邊呢度啊會黑點啊，係嗰啲蟲嗰啲便嚟嘅喎。聽個從化嗰個同事講，佢哋話咧見到嗰啲咁咧就掉㗎啦，我哋梗係唔捨得啦。還好啦，啲核咧都細嘅。咁啊，都係清甜嘅，都係爽口嘅，稍為細粒咗啲咁多咯，係嘛？稍為細粒咗啲咁多，5蚊喎。好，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，咦？好似好耐未同大家讀過餐牌啊嚇。首先咧，嗱，佢哋嘅點心價格係咁嘅，最細嘅小點啊7蚊啦，最貴超點啊23蚊，都4.8折，我哋當5折啦。咁即係最平係3個半，最貴係11個半，咁我哋就可以出行力嗌啦。不過到呢個時段咧，有啲點心都係唔供應嘅。最初我哋係想個黑椒排骨飯嘅，不過原來冇供應，咁啊冇辦法啦。超點23蚊，打完折到11個半，抵食㗎。冇辦法，咁啊點辦呢？我哋一於就叫咗個瑤柱蛋黃珍珠雞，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其實就係糯米雞啦。咁但係當然裏邊啲料靚啲嘅。珍珠雞喎，係嘛？咁啊，黑椒蒸排骨咧都有諗過，不過早幾日先食過，咁啊算嘅。再嚟啊，揀啲新奇啲嘅鮮蝦野菌餃，會唔會係蝦餃裏邊有啲菇菌咧？咁啊暫時唔知，食咗再講。另外今晚我哋係晚餐嚟嘅，所以咧亦都係再會點一個粥㗎。呢個係皮蛋瘦肉粥。特點19蚊啊，就係呢個啦。咁19蚊打埋折，即係10蚊都唔使啦。你去嗰啲街邊真係食個雲吞麵嗰啲鋪頭，如果有粥咧，都未必有呢個價錢嘅。
最後甜品我哋係整個水牛奶撻，哇勁啊！都係特點19蚊嘅。嗱，同其他茶樓一樣嘅飲茶飯市直落啊，都係有其他特價菜嘅。最貴嗱，我講最貴啊！蒜蓉粉絲開邊蒸波籠啊，188一隻。台山生蠔啊，要半打起6個8，啱先有諗過嘅，不過早幾日食得太多啊，都係唔好啦。沙蝦啊，58蚊斤，呢啲貴啲啊！嗱，呢邊呢啲啊平啊，深井燒鵝啊，28蚊一例，係嘛？叫啊，唔真係唔貴啊！你有得係啊，攞買自己買都唔止啊！白切雞啊，半隻啊60蚊，葱油雞啊38蚊半隻啫喎。甚至乎啊5柳炸彈啊，我成日睇5柳炸彈嘅，係一個標準嚟。呢度係賣33蚊就唔打折㗎啦，呢啲。怪唔得嘅咧，咁多街坊市民喺度飲茶，有觀眾就話：喂，你呃我啫，冇人嘅。其實唔係嘅。話說有一次咧，我喺中山7路直播完咧，又約咗個老婆嚟呢度，嗰陣係過年期間嚟嘅，爆滿啊！我揾咗幾耐位先揾到啊！當時咧，我啱啱喺隔離街做完直播中山7路嗰次咧，咁啊過嚟呢度啦，等幾耐先等到位啊！咁啊夜晚咧就稍為冇朝頭早咁得人驚，咁爆棚，落單啦喂，肚餓啦！哇，肚餓啦！新鮮滾熱辣，試下個水牛奶蛋撻嗱，中間白色㗎，咁同埋咧係啱啱焗起身嘅啫，仲熱嘅。佢個皮呢個外殼啊，嗱，大家睇下我啊，要好小心翼翼咁黏住先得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始終佢唔係牛油皮，所以咧可能係會有少少軟。茶樓幾得意喎，好多點心咧，睇見隔離有叔嗰啲咧4粒嘅喎，牛丸啊5粒添。啊！啱先嗰個薯山包有5粒，呢個蛋撻都係咁，圍到10蚊雞4粒，即係2個半銀紙個 ，OK 喎。啱先咧，我咪行過米市路嗰度咧，見到嗰個蛋撻咧，我當時已經心都想買㗎啦。我老婆煮我點食啊？你買咁多係嘛？依家有得食啦。譬如啱先同大家講過啦，係好脆嘅，裏邊個蛋漿咧唔算太甜。應該咧就係喺外邊買啲半成品水牛奶翻嚟，然之後溝蛋漿倒落去咯。有得啊2個半銀紙都唔使一個，新鮮滾熱辣幾好啊！食多個先。嗱，雖然個皮有少少塌，但係我好中意呢種感覺啊！即係一路食咧，嗰啲碎咧不停跌出嚟嗰種感覺就食過啦。呢隻係老婆嘅，我就嚟不足啦。啱先老婆試咗1羹粥啊，佢話好熱喎。皮蛋瘦粥啊，我哋都好耐未食過皮蛋瘦粥啦，係嘛？佢哋嘅皮蛋瘦粥咧用呢種砂鍋嚟煮，似似地去連鎖腸粉店食到嗰啲喎。好味嗱！我條脷幾渣都食得出啊，冇味精嘅，有少少肉味嘅。咁啊呢個皮蛋味就唔算好足。咁咧以我啊我煮嘢咁鬼渣咧，有3樣嘢 OK 識啊嘛。皮蛋瘦粥就係其中一個。咁啊粥裏邊就唔算話太濃嘅皮蛋味咯。反而咧可能落咗啲薑絲啊，薑嘅味就比較濃啦。蝦餃入邊有啲菌，唔知有邊種。接落嚟就試下呢個唔多見啊，個樣似蝦餃嘅蝦餃啦，係啦。呢個點心個名咧就叫鮮蝦野菌餃啊。咁佢嘅皮咧就係好似蝦餃皮咁嘅，上邊咧有幾粒嗰啲蟹子啦嚇，日本壽司上邊嘅蟹子蒸熟咗嘅。個老婆啊試過嘅喎，裏邊咧就有一啲嗰啲菇菌，係咪好鮮啊？鮮唔鮮啊？試試先啊！嗱，嗰嚿俾我咬過啦，賣相唔係幾好，我唔講啦。呢個係最貴嘅一個點心，有4粒，應該係11個半有找啦。我哋就當講住係11個半先啦嚇。個皮咧唔算話好容易爛嗰種嘅，比我哋平時食到嗰啲蝦餃皮咧，好似感覺厚啲啲，但係爽口啲，冇咁黏口嘅。咁啊，再嚟喺裏邊咧，嗱我啊暫時食唔到菌菇啊嚇，不過咧確實係真係有菌菇嘅味，可能我呢嚿未咬到嗰部分啫。蝦都有，不過唔算好大粒，考慮埋價錢4粒，11個半，我當你12蚊，只係圍到一粒係3蚊雞。嗱，雖然佢唔算話好大粒啊，但係如果咧你成粒揼晒落口，或者第2啖食到嘅時候咧，係有以前細個食蝦餃咧，細個啲蝦餃咪細粒好多，就真好多嘅。一揼入去嗰種熱力、嗰種回甘味啊，佢係有喎。可能係因為落咗菇菌嘅原因啦。
喺呢個角度見到係咪有菇菌？最後就帶大家睇下呢個應該算係我哋嘅主食啦，因為啱先冇蒸飯啦。糯米雞，我暫時叫佢糯米雞先，咁佢有名嘅叫珍珠雞。嗱，我細個嘅時候食糯米雞，我好中意食糯米雞嘅。咁啊，見到呢個位置啊係有筍嘅，係咪？再嚟第二呢嚿咧，應該就係雞啦。糯米雞冇雞唔得嘅。其實我試過有一排食糯米雞咧，裏邊係冇雞嘅。唉，再嚟最下邊呢度咧，就係鹹蛋黃啊！啲料都幾足嘅喎。乾瑤柱我暫時未揾到，不過係有嘅，就可能唔係好大粒啦，或者呢個係啦。呢度呢度仲有個叉燒添喎，幾足料喎嚇！啱先舐咗下咧，撩完個筷子啊，哇！嗰啲鹹蛋黃味好足啊，死咯！呢個夠晒 heavy 啊，試試佢咧。你俾啲我，你食唔得晒唔食得晒，一個人一隻噶嘛。咁啊食晒。最好啊！呢度咧一人一隻嘅鹹蛋黃啊。你呢隻唔叫珍珠雞喎，呢隻仲細啲。佢好得意啊！起個名叫珍珠雞，其實珍珠雞應該會再細啲嘅。好細隻嘅。食落口咧，第一啖咧清香嘅荷葉味咧，再嚟啊就係呢個蛋黃味，好複合嗰種口感。師傅啊，好巧妙地用一張紙嚟隔住佢嘅，咁咧就唔會話蒸嘅時候啊，搞到啲濕氣咧入晒個糯米雞裏邊。其次咧，佢個糯米裏邊啊都好乾爽啊，講明咧佢落料嘅時候啊，即係係擎得乾夠水啊，或者唔會擺啲好濕口嘅嘢落去咯。如果咪煮完出嚟咧變咗糊咁樣拋喺個手度揸拋下嗰種咧，咁咪真係揾你食啊！呢個冇喎，好乾爽。正係因為乾爽，所以你咪食得到荷葉嘅香味啦。哇！我哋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咧53蚊啊！如果我哋去附近食個雲吞麵啊，食個靚少少嘅話，加碟油菜咧，都真係未必得㗎。18你都36啦。喂，呢度坐得咁舒服喎，係嘛？而且咧，其實仲有少少打包，我哋食唔晒，費事夾硬食，可以攞翻去俾屋企嘅。不單如此喎，仲有自己帶嚟嘅飯後甜品啊，剝隻荔枝，食完咁就慢慢翻屋企啦嘛。嗱，好啦，今日影片咧亦都到此為止啦，我就慢慢剝荔枝。約定各位觀眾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